外科及藥物治療學系老人科顧問醫生戴樂群醫生，以及香港中文大學矯形外科及創傷學系講座教授梁國水教授。好，陳慧善醫生交俾你啦。OK， 多謝主持。今日由我主持第一節嘅專題講座。咁我隔離個係戴樂群醫生，佢係呢個香港威爾親王醫院嘅內科及藥物治療系嘅老人科顧問醫生。我左手邊呢係梁國瑞教授，佢係威爾親王醫院個骨科學系教授。咁啊，我有請第一個講者戴樂群醫生，佢講嘅題目呢就係老人骨科協作之股骨截斷手術前後嘅處理。有請戴醫生。各位嘉賓，好高興能夠嚟到澳門嘅地方呢，同大家講一個同老人科好息息相關嘅問題。咁我唔係講一個內科嘅問題，我反而係講一個骨科嘅問題。咁大家會覺得好出奇，點解一個內科嘅老人科醫生會講一個骨科嘅問題？咁希望我講完之後呢，係希望可以大家都係有些少嘅認同嘅。咁開始會同大家講講呢個好遠古嘅一個謎。呢個謎咩呢？就係埃及嘅謎。佢話呢一個 Riddle of the Sphinx。佢話乜嘢係一開始就係得把聲音，然之後跟住呢就有4隻腳，最後尾呢變翻3隻腳呢？咁。嗱，咁我亦都係呢，我知道在座當中好多骨科醫生，咁我知道阿陳醫生亦都係一個骨科醫生嚟嘅，所以我呢就問一個比較上係挑釁性呢個問題。我就話股骨折斷係一個老人內科嘅問題。因為呢，當我哋睇一啲症狀嗰陣時候呢，一啲老人嘅病嗰陣時候呢，我唔係淨係睇單一個病，我唔係淨係睇一啲心臟病啊，或者係老年痴呆症啊，又或者係淨係睇啲血管嘅問題咁樣。我哋睇緊一班老人呢，佢有病嗰陣時候呢，佢年紀大，同埋呢好重要嘅呢，就係佢用到佢身體嘅一啲嘅儲備呢，已經用到得30% 到嘅啫。變咗呢，一有一些少嘅一啲嘅刺激俾佢呢，佢就變咗就會 tip over the balance， 咁就變咗出現咗一啲病啦。而股骨折斷，我認為都係一個咁嘅老人嘅一個嘅綜合症狀，因為佢骨頭會係脆弱，佢嘅肌肉亦都會疏鬆，佢會係好易就會跌倒。佢同時間呢，有多種嘅疾病，譬如好似血壓高啊、糖尿病啊、心肺嘅病啊咁樣。而呢，當個係做手術嘅前後嗰陣時候呢，佢個內科嘅穩定性係非常之係低嘅。佢嘅血糖可能會係升高升低，佢可能會進入到去心臟衰弱，甚至乎係需要聞氧氣啊，因為個氣管嘅問題或者係少少嘅肺炎啊咁樣。而一個老人家股骨折斷之後入咗個醫院嗰陣時候呢，我哋有一個叫做醫院嘅綜合症，唔係醫院就會一定會對病人好嘅，因為老人入咗醫院嘅時候呢，佢好易就會產生一啲嘅delirium， 係一啲精神嘅紊亂，佢又會好易會有發炎，因為點解呢？做手術前後可能會要插尿喉啊咁樣啊，就拍痰拍得唔足夠嗰陣時候呢，好易有肺部同埋尿道嘅感染。佢亦都係要食好多藥，食好多藥嗰陣時候，老人因為佢嗰個嘅reserve 係低嘅時候呢，變咗好易就會係藥物反而會令到佢係會有出另外一啲嘅症狀啊咁樣。咁做手術之後呢，佢唔即係行翻嘅，好可能呢行動係以後都有不便噶啦。咁屋企亦都會產生一啲嘅反應。咁所以呢，我哋話呢個股骨折斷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個嘅老人嘅一個嘅脆弱嘅一個嘅症狀。而我哋呢個老人脆弱嘅症狀呢，我哋再加埋呢係呢個股骨折斷之後嗰年裏頭呢，亦都會有好多事情係醫療同埋一啲嘅健康同埋佢個心理啊，同埋一個社倫嘅各方面呢，亦都係有一個嘅關係喺度嘅。但係雖然我話係一個股骨折斷係一個老人內科問題，但係呢個老人內科問題呢，唔係我哋一個內科醫生可以單獨係處理到嘅。我相信咁多種嘅病症裏頭呢，我可以咁講話 hip fracture 呢個股骨折斷呢，係可能係唯一一個症狀呢，係內科醫生同埋外科醫生大家都會係大家都有一啲嘅認同嘅。我知道呢，外科同內科通常呢都係企喺一條河嘅兩邊。
咁其實咧有喺文獻裏頭，現在咧已經有好多嘅即係證據話俾我哋聽咧，其實一個嘅組合性嘅一個綜合性嘅一個嘅program 係去處理股骨嘅問題咧、截斷嘅問題咧，係會帶嚟好多嘅好處嘅。嗱，有好多名嘅，有啲係叫做 comprehensive geriatric intervention， 有啲叫做 hospice model。但我好希望咧係用呢個嘅 co-management， 所以咧我就喺有機會同阿梁國瑞教授係去俾機會我同佢哋合作咧，以至到咧我哋可以喺威爾斯裏頭過去嗰5年裏頭咧有呢個叫做 orthogeriatric 嘅co-management， 係特別係針對股骨折斷嘅。咁我哋都做咗一個研究，就係睇下一個綜合嘅一個咁嘅program， 係對於嗰個病人佢嗰個嘅復原同埋咧，甚至乎喺個即係成本個效益嗰方面咧作出一啲嘅研究。咁我哋個 team 咧唔好以為係好龐大，其實咧就係得4個人咧。嗱，有3個醫生同埋咧好重要嘅，好重要。我相信在座中都有一個應該有護士同事喺度嘅，就係咧個 geriatric liaison，即係個聯絡嘅專責護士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我哋自從2004年咧就開始咗呢一個嘅綜合嘅呢個咁嘅股骨折斷嘅計劃㗎啦。咁我哋睇下係咪真係能夠咧減少死亡，減少病人需要住急症醫院，因為跌斷股骨都係入急症醫院嘅時段，亦都係咧睇下可唔可以係減少入咗院之後去到做手術。我哋知道股骨折斷嘅病人好老嘅，如果你再拖遲去1-2日先做手術嗰陣時候咧，就可能會出咗好多嘅副作嘅後遺症喺度㗎啦。咁當我啱出道嗰陣時候，係相當若干10年以前呢，當時話呢就係老人跌斷股骨呢個死亡率呢係5成嘅。咁我相信呢個已經係歷史嚟㗎。現在可以話處理得好嘅時候，個死亡率係非常之低嘅。但係死亡率低唔等於就係我哋個計劃嘅全部份，仲要佢能夠恢復翻去行路，同埋最好又可以翻到屋企。最好呢就係減少即係一啲嘅醫療成本啦咁樣。嗱，我覺得最重要嘅咧就係個病人入咗院之後咧，就係我哋啲內科醫生，尤其是老人科醫生咧，唔需要係等骨科醫生嘅邀請，我哋就應該就去睇晒所有嘅即係股骨折斷嘅病人。咁所以我哋個咁細嘅我哋嘅團隊咧，就會一個禮拜有3節，就1、3、5、3節，自動咧就係會係去睇晒所有嘅即係入院股骨折斷，變咗佢譬如係禮拜日入院嘅時候，我哋禮拜已經睇到佢，禮拜1入嚟嗰陣時候，我哋即刻睇佢啦。咁如果係有啲病人係唔穩定嗰陣時候，我哋禮拜2或者禮拜4，我哋都會係去跟進嘅。總而言之，我哋希望呢係密集式咁去到睇晒呢班嘅股骨折斷病人嘅時候呢，希望可以達到一啲我正話所講嘅目標。當然喺我哋睇完佢之後呢，我哋都要係喺佢個復原個計劃裏頭呢，我哋都幫手係做一啲處理嘅，即係幾時係穩定去到一啲康復性嘅醫院呢，同埋佢出咗院之後，喺康復性出院之後，翻到社區裏頭需要啲乜嘢嘅繼續嘅支援俾佢，同埋跟住一啲特別嘅症狀嗰陣時候呢，譬如係老年痴呆症嘅時候呢，我哋會繼續呢就喺老人科嘅診所係繼續係會跟進佢嘅。嗱，呢個就係幾年前我哋一啲巡訪嘅上邊，我想特別想指出呢，其實呢令到個計劃成功呢，一定要大家呢係要栽培同埋要栽培一位護士出嚟嘅，一位護士，呢位護士呢做好多聯絡嘅工作。佢暫時就係喺我哋個團隊裏頭，但我相信咧骨科裏頭咧都應該同樣係有啲即係理想嘅，我相信就係阿梁教授嗰方面就已經係栽培緊㗎啦。嗱，呢張圖片係好細嘅，只係話俾大家聽咧，我哋個護士喺我未去睇個病人之前，我哋啲醫生未去睇病人之前咧，佢已經咧做晒一個嘅評估㗎啦，特別係針對呢個病人呢個老人家佢過去裏頭有啲乜嘢嘅疾病？因為我知道個老人家佢跌斷股骨唔係單係股骨折斷呢個疾病，可能佢有血壓高，佢有糖尿病，可能曾經中過風，可能有柏金遜病啊咁樣，甚至乎有老年痴呆症啊咁樣。同埋佢食開啲咩藥，佢都要冚唪唥列晒出嚟。佢喺邊度住，同埋接受緊啲乜嘢嘅治療。咁我哋個護士都會係好詳盡咁樣係用個呢個咁嘅 form 係記低到。因為呢，當我哋個醫生係去睇嗰陣時候呢，我哋就會特別針對住佢有一啲乜嘢嘅同期嘅一啲嘅疾病，亦特別針對譬如係糖尿病啊、血壓高啊、心臟病啊諸如此類咁樣。因為呢，我哋知道呢啲疾病之後，
我哋知道係佢唔穩定嘅時候呢，要喺嗰個手術前後呢，亦都係會針對呢啲疾病嚟到係處理，譬如血糖嘅高低啊，點樣係去教佢嘅胰島素啊。佢有心臟病嘅時候，譬如係做完手術之後可能會心臟衰弱啊，譬如個氣管有問題嗰陣時候，做完手術之後啲痰塞住嗰陣時候，佢又會有一個氣管炎嘅發作啊。呢啲都係變咗我哋預先知道佢有啲嘅問題嗰陣時候呢，以至到我哋可以針對啲係喺手術前後呢，係針對呢啲嘅醫療問題作出一啲嘅穩定。咁就啲數字大家唔使係太過留意，但我只係講俾大家聽，我哋呢個嘅研究呢，就係根據我哋04年有咗呢一個嘅計劃之後，283個病人，同埋呢係比較就係呢一個歷史嘅一組嘅病人，即係呢04年之前冇接受呢個冇呢個咁嘅計劃之前嘅一啲嘅病人，睇下即係能唔能夠達到一啲嘅目標。咁我哋睇下呢兩批病人呢，其實都係老㗎啦，同埋佢哋嘅男女分佈啊，佢哋一啲重要啲嘅內科嘅問題啊，同埋嘅截斷股骨嘅唔同嘅種類啦，都相差唔大嘅。我想特別大家係留意呢，我哋呢批病人其實咧大部分都係80歲以上嘅，大部分佢嘅 mean age 咧都係82歲咧。呢個係一個重要嘅提示喺度嘅。咁我哋睇下有呢個嘅計劃之前同之後咧，係喺嗰個死亡率嗰處咧，發覺咧係喺住院期間嗰1至2個禮拜，同埋甚至乎係1年之後嗰個嘅死亡率都係大嘅減少嘅。咁我哋發現咧。喺未曾接受呢個計劃之前呢，1年嘅死亡率呢係接近20%嘅。但係有呢個計劃之後呢，1年嘅死亡率呢，呢班股骨嘅病人呢係得10%。咁我聽到有啲朋友曾經提過話，即係啲股骨折斷嘅病人1年後佢嘅死亡率係50%，係應該而家喺香港喺威爾斯唔係咁嘅情況㗎。咁所以我哋可以計到一條簡單數字，就係呢，我哋有呢個嘅綜合嘅咁嘅即係內科同埋外科嘅計劃之後呢，係可以係減少咗住院期間同埋1年嘅死亡率係大嘅減少，接近係72%同埋接近45%嘅減少嘅。咁呢度另外一個圖都係俾大家睇到呢，就係接受咗呢個計劃嘅時候，就變咗個死亡率呢係會係減少咗啦。咁點解會係減少呢？咁陣間我都有些少嘅討論嘅。不單止係咁樣，同埋佢哋住院嘅時間呢都係減少咗嘅。即係喺急症嘅醫院住院嘅時候呢，由本來嘅接近10日，而家變咗做8日。由入咗院之後去到要做手術，本來係2日呢，而家係減少到1日嘅。咁呢啲都係好有利於個病人呢，係快啲係可以接受手術同埋復原嘅。咁至於未有我哋係密集式咁去睇呢啲病人，之前同之後呢，就發覺呢冇咁嘅計劃之前呢，變咗由啲外科醫生做完手術或者做手術之前，發現佢有一啲內科問題，咁嘅時候呢，甚至乎佢唔穩定嗰時候。亦都係省卻咗一啲行政啊，同埋病人要轉病房或者轉病院帶嚟嘅一啲嘅危機啊。咁由70%係亦都係嘅幾個減低咗75至到60幾個 percent 嘅。咁呢啲簡單嘅即係數字嘅計算咧，話俾我哋聽咧，我哋嘅人手係幾個同事。咁再省除咗另外一啲嘅開支，另外我哋亦都係即係有一啲開支係減少咗，計咗條數出嚟咧，就喺香港嚟講咧，我哋每年處理200幾個hip fracture 係咩意思咧？我哋好早期咁樣就已經主動係去揾出啲高危嘅病人，同埋處理咗佢一啲內科嘅症狀，同埋預計到佢手術前後甚至手術後佢出現一啲嘅問題，我哋亦都係咧係去好快速嘅處理咗。另外咧就係咧有同一個隊伍，因為佢都係我同埋另外2個同事啊、3個同事係去睇嘅，變咗咧就好熟嗰個嘅病者佢個情況，同埋咧亦都係提供一個即係比較上係有連貫性啲嘅一個嘅治療，由入院以至到第日出咗院之後。咁喺唔同嘅
文獻都係話俾你聽咧，一個咁樣嘅綜合嘅一個骨科、老人科嘅計劃咧，係會提供比較上係好一啲嘅內科嘅治療嘅，係會令到病人可以快啲係可以做到手術，令到病者同埋佢家屬可以通常係會係同病人同埋家屬咧係溝通深入些少嘅。骨科醫生就係外科醫生，佢會主要就係做手術。咁我哋嘅合作，我覺得係可以話係天衣無縫嘅。咁另外亦都係一個機會，我哋可以做一啲嘅研究啊，同埋咧病人亦都係快啲可以康復，至少可以翻到屋企。咁我再同大家會討論下其實自斷骨係一個好好嘅機會，我哋去明白老人嘅一啲嘅健康問題，就係佢其實已經咧就係去到一個地步咧，係食緊入去嘅一啲嘅research 嘅，即係話咧骨頭截斷只係一個 trigger， 只係一個 stressor， 令到咧佢一啲嘅內部好多嘅問題咧呈現晒出嚟。咁如果從醫療嚟到睇咧，我哋知道一個老人入咗醫院，因為止血治療嘅時候咧，佢喺各個器官都係會好 unstable， 好易就會 stress， 好易就會 trigger， 好易會keep off balance 嘅。咁多個項裏頭咧，我今日只係特別係攞去嗰個神經毒素系統CNS 嚟同大家討論一下。咁特別咧就係其實老人家自斷骨入咗院嘅時候，好易咧就會精神混亂。其實咧佢哋咧，我可以話一個老人家80歲入咗骨科病房，骨截斷，而佢又呈現一啲嘅即係confusion 同埋 delirium 精神混亂嘅時候咧，我可以話咧，我就當佢有 underlying 潛伏嘅，甚至已經係有 dementia 嘅情況㗎啦。咁喺一啲綜合性嘅文獻裏頭咧，都知道咧就係骨科病人咧，佢哋會呈現入醫院之後手術前後呈現呢個精神混亂咧，大概接近3%。我哋自己做咗一個簡單嘅普查咧，發覺都係接近40%。有啲咧係已經知道有 dementia 嘅，有入院之前骨科已經知道咧佢係有痴呆症。另外咧有10% 咧就冇痴呆症，但係咧冇痴呆症，因為佢年紀大。我哋知道80歲以上咧，可以話有30%嘅機會係有痴呆症嘅。於是乎，骨截斷嘅時候咧，就會將佢一啲嘅症狀咧就會提前咁樣係會disappear 咗產生出嚟。咁總言之咧，加埋嘅時候都係接近所有病人咧，差唔多接近一半咧，都係有一個嘅精神紊亂嘅情況。咁一啲外國嘅文獻咧，都係話俾你聽咧，其實咧喺手術前後講骨科嘅病人、截斷骨嘅病人，手術前後如果係出現一個嘅精神錯亂咧，其實咧佢嗰個嘅代表咩咧？第一，佢個身體裏頭有同時間係多啲嘅內科嘅問題嘅。佢亦都係咧喺佢個身體功能同埋嗰個嘅認知，同埋個甚至乎嗰個情緒嗰方面咧，同埋死亡率咧都係有關係嘅，即係話都係多啲呢啲咁嘅問題出現嘅。佢係如果係做完手術之後，嗰個嘅精神紊亂唔係能夠好快咁樣係復原嘅時候咧，佢嗰個復咧亦都係慢一啲嘅。甚至乎喺手術之後先至出現嘅一啲嘅精神錯亂咧，亦都係咧同佢嗰個嘅復原咧，同埋日後嗰個功能咧，亦都係咧有一個負面嘅關係嘅。咁如果你睇一班即係骨截斷嘅病人，如果佢係手術前係冇精神錯亂嘅，但係手術之後出現精神錯亂嘅時候咧，喺佢嗰個長期嗰個嘅跟進嘅時候咧，好多其實咧喺2年內咧。2年內有50%至60%咧都會出現老年痴呆症嘅。咁所以即係話咧，如果我哋見到一個老人家入咗骨科病房，做完手術之後有精神紊亂嗰陣時候咧，佢會好翻嘅。咁但係咧，我哋都要長期跟進佢，因為咧2年之後咧有一半以上呢啲咁嘅即係老人家咧都會有痴呆症嘅。咁所以話由骨科嘅病開始，我亦都係咧可以跟進到佢咧，即係日後咧準備係會可能有一啲痴呆症嘅情況出現嘅時候，我哋都可以繼續跟進。嗱咁如果係喺一啲大腦嘅問題嘅情況出現，啲精神錯亂咧，我哋太過着重太多我哋嗰個 CT scan。我覺得有樣好重要咧，其實喺個骨科病房、老人骨科病房嘅時候咧，最重要咧就係咧，除咗 CT scan 係可以做到之後咧，我覺得呢個 PET scan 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好多陣時候咧，其實就係簡單就係嗰個嘅即係柯林即係知道佢係會有精神錯亂，同埋有少少即係腦發炎症。
所以個 body scan 我覺得比 CT scan 係更加重要嘅喺處理呢個嘅老人嘅精神錯亂。咁啊，處理精神錯亂咧，咁唔係整個醫生嘅責任。我覺得好重要咧。我睇翻轉頭就係咧，我哋咁嘅團隊係一定咧係要訓練護士嘅，令到護士同事咧識得係點樣去做一啲即係大腦同埋認知嘅普查。佢係識得各樣嘅資源係可以係去幫病人係揾到嘅，同埋識得係處理痛症會引起精神錯亂嘅，同埋咧就係睇入同埋咧要留意佢嘅日常嘅功能啊，同埋泌尿功能啊、大腦功能都係重要嘅。咁醫生嗰方面咧係要好主動嘅、好 proactive 咧，係去特別係留意個病人佢嘅心肺功能啊、佢嘅水分啊、痛症啊，盡量唔需要藥就唔好俾啦。同埋咧佢嘅營養啊，都係咧係同錯亂個減低係有關係嘅。更加重要咧就係令佢快啲可以復原，快啲行得翻咁樣，同埋咧有個好嘅跟進。咁英國就有一個 sign guideline 咧，佢就主張咧嗰啲病人咧，骨科政府嘅病人咧，就24小時內咧就要做好手術㗎啦。因為咧，如果登咗佢嘅時候咧，就會增加嗰個嘅死亡率。但係咧，佢特別好多嘅時候係我哋忽略咧，佢好緊張咧，就係咧，如果個病人係內科係仲未曾 fit 嗰陣時候咧，就唔好催促佢哋做手術。所以呢個其實就係我哋咧個介入咧，其實咧就係盡快咁樣 optimize 所有嗰啲即係有危機嘅病人。咁大約我哋骨折斷嘅病人，我覺得可以係有三類。有一啲咧，佢身體因為冇嘅，冇糖尿病，冇血壓高，冇又比較後生啲嘅70零歲嗰啲咧，可以一入嚟咧就即刻做手術嘅 fast track。咁有一啲咧就係90幾歲啊，老人院啊。心肺功能好差嗰啲咧，又做唔到手術嘅，咁嗰啲我哋需要一啲嘅即係支援同埋一啲嘅，甚至乎係一啲嘅舒緩嘅治療俾佢。我哋嘅介入其實最重要就係中間，大部分都係呢批，就係有一啲即係內科嘅問題，多種嘅內科問題。而咧，我哋介入可以咧盡量快嘅同埋有效地咧，就係令到佢嗰個內科嘅平穩，以至可以快啲係做手術。咁我開始同大家講一個即係埃及嘅一個好老遠嘅一個謎咧，咁我相信即係骨折斷都係幫助我哋咧係去解開多啲呢個人類嘅謎係點樣，同認識多啲即係人嘅健康同埋嘅功能。咁最後咧就恭祝大家虎虎生威。最主要手術後同埋手術前咧，嗰個老人家最重要嗰個疾病係咩？喺呢個群組裏邊係心血管啦、糖尿病啦，定還是係高血壓呢？呢個群組裏邊，同埋呢個群組裏邊，你係點樣去控制佢喺術後方面係點樣去控制佢？另外就有問題就話呢黐網嘅人咧，你會唔會為咗用藥物，即係話腦血管即係俾多啲腦血管嘅藥物咧？多謝你先兩個問題。第一就係呢班病人都係老啦，80幾歲嘅，咁所以好多都有心肺嘅問題嘅。通常我哋係要處理手術前後嘅啲內科嘅，主要都係血壓高咧、糖尿病啦，就糖尿係好經常嘅，同埋咧好多時候係嗰個入咗嚟之後就變咗嗰個肺心肺功能衰竭啊咁樣嘅。咁呢啲都係同埋發燒有時係即係佢可能入院嗱即刻入院就好，有時會喺屋企蹲咗或者個人院蹲咗1-2日嘅時候咧。咁佢已經有啲感染，所以發燒個感染都係嘅。咁有一樣嘢係即係唔係好常見，但我哋都特別係會留意咧，就係尤其術後咧，就係如果我哋解釋唔到佢嘅點解係氣促，解釋唔到點解係缺氧，解釋唔到點解心跳快或者係發燒，解釋唔到嘅時候咧，我哋要留意佢，唔係多，但係咧我要留意佢有冇係嗰個即係 pulmonary embolism 即係嗰個肺動脈栓塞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即係嗱，我哋自己啲病人咧都有接近一半40%咧係會有精神錯亂嘅，咁就差唔多一半都係術後先至有精神錯亂咁樣。咁我哋用嘅藥物咧就唔係一啲好重嘅精神科藥物，我哋用好輕嘅，我哋用一個叫 Trazodone。呢個 Trazodone咧就係用10 mg，我哋咧搣就搣到25 mg，我發覺好有用咧。其實我哋幫人80幾歲病人咧，我用1/4粒12.5 Trazodone 12.5 mg 就係
作嘅。我哋係好少，我可以話即係絕對少啊，甚至乎即係喺過去嗰幾年裏頭咧，我用過一兩次咧，用一啲即係職業方面嘅 Heliport 做咁樣，可以話大部分99.9%咧，我都係用少少嘅卡數同咁已經可以處理到嘅。但係最重要咧，都係咧就係即係佢點解會揾出佢點解會係精神錯亂？通常揾到嘅，通常可能係有少少炎症啦，小便唔清啦，啲藥物重得滯啦，有陣時係缺氧啦，或者個心功能衰竭咁樣。大約每日你喺骨科裏邊嗰啲咁嘅情況，大約係一日有幾多個例子？嗱就我哋好regular 就係135咁去睇嘅，每一次我哋睇嘅病人咧就季節性嘅，嗱即係夏天嗰時候10零個咁樣，但係而家咧冬天咧20零個，咁裏頭咧差唔多即係同時間咧真係有2-3成咧都係會有啲精神錯亂嘅咁樣。梁議員。你好，好多謝戴教授帶俾我哋一個咁即係新嘅課題啦。咁其實咧就聽到你呢個講即係你呢個項目咧係我哋真係老人家之福咯。因為我聽過凌峰教授講咧，即係而家其實專科太專啦，專起上嚟其實而家發展應該合久必分，分久必合嘅。咁所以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做醫院咧，都發覺喺呢個會診過程裏邊係真係好複雜。咁我又好想問下，你呢個計劃開始嘅時候有冇啲乜嘢困難？我哋係要，如果真係我哋都要將你呢個項目移翻嚟我哋醫院做嘅時候，有啲咩注意嘅地方？因為我覺得應該係一個共管嘅問題啦，同埋兩科點樣合作咯。咁個醫療責任嘅問題咧，我諗都係好希望俾呢個經驗我哋。多謝。梁議員，多謝呢個好好嘅問題。咁我覺得就係唔會有第一就唔會有困難，即係唔會有 obstacle 嘅，唔會有阻滯嘅。因為咧，我哋老人科醫生而家已經知道自己咧係一個專科嘅普通科，即係我哋係專科嘅普通科，所以應該就係做一啲即係普及化嘅嘢嘅。咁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骨科部門打開道門，咁我哋就可以入到去嘅咁樣。咁就同埋要訓練，我覺得即係訓練就係雙方面一齊訓練咁樣。咁但係即係好有趣嘅，其實真係好有趣嘅。咁即係一路睇一路學啊，咁啊即係好有趣嘅。呢個係一個好新嘅行業，我哋睇單止啲醫院，好似瑪麗醫院度，其實呢個醫生都係都教都喺呢方面，其實係講係一個比較好嘅行政考慮嚟嘅。咁想請問呢人員配備其實就係最主要都係人員配備啫。你講護士，頭先講護士係好重要嘅，我哋所以我睇下你護士培訓方面有咩見解？個護士係專責護士嚟嘅，嗱佢所以佢平時就喺我哋嘅，嗱我哋嗰組人係咁細啫，嗱喺嗰啲先做喺咁大間醫院咧，其實咁細咧組人都可以做到勉強足夠嘢啦。咁就個護士咧係一個，而家唔係多咗一個，即係兩個咁樣。咁佢個培訓其實就係喺佢工作上面就一路培訓。咁我覺得要有一個醫生，佢係肯即係有一組醫生佢係肯即係同護士係真係大家合作嘅，同埋即係唔識嗰陣時候，大家有互相互助不足。咁所以呢個護士咧，佢除咗係骨科咧，佢要平時咧，我哋喺外科病房裏頭，或者喺第二啲外科嘅診症啊，我哋都係要專門診症嘅時候一齊去睇，因為佢要做好多臨床嘅嘢㗎。因為老人嘅嘢唔係淨係俾藥物啊，佢一樣冇人嘅嘢，佢要揾到佢屋企人攞一啲資料嘅時候咧，咁喺呢個過程裏頭咧，佢就我哋大家互相即係補充不足，咁所以呢個就係喺工作上合作上面嘅一個推動，我覺得係最重要。你好，戴教授。咁我就係做初級衞生保健嘅，係衞生中心醫生。咁咧，其實而家都係主張預防醫學咧。咁咧，我哋中心就未有老人醫學咁專嘅。咁咧，一般我哋睇病都係50-60歲都好多嘅。咁其實一般嚟講，你有冇建議咧？係幾多歲開始咧做嗰個骨質疏鬆檢查？其實有冇必要咧？同埋真係如果發現真係骨質疏鬆有問題，係咪？要即刻就用嗰隻骨質疏鬆嘅藥幫一幫，咁可能就會少啲呢啲問題出現咯。呢個係個預防嘅一個問題。咁梁國碩教授，我諗一陣間會講得
以外更清楚。不過就如果講骨質疏鬆，我哋睇男同比較上女性咧，就係嗰個問題係重要啲，因為而家去到收經之後50歲之後咧，就啲骨質流失會多。咁所以我建議呢個骨質嘅密度咧，喺女士嚟講咧，一收經就嚟收經嘅時候已經要做㗎啦。咁你變咗每一年咧做一個骨質密度嘅檢查，如果係一見到係有下降急劇下降跡象咧，咁就一定要做啲嘢㗎。咁呢個就係第二層嘅防禦啦。咁我覺得喺成個普及社會裏頭咧，應該第一層嘅防禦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咧，即係後生嘅時候，我哋要提高我哋嗰個嘅骨質密度啦，做多啲運動啊，曬太陽啊，喺飲食方面係諸如此類啦。咁就至於一知道佢嘅骨質係疏鬆係有機會骨質疏鬆嗰陣時候咧，咁就運動啊、陽光啊同埋食物啊。咁如果係跌得好快嗰陣時候咧，啲密度跌得好快嗰陣時候，同埋佢有第二啲嘅疾病係令到我哋佢嘅食開類固醇嗰時候咧，咁就藥物係好重要嘅。咁就藥物都有唔同種類嘅。咁我相信最普遍就係一啲叫做 bisphosphonates 嗰類嘅咧，我相信係